首先放油啦，嗱黑掹掹嘅，不透光嘅，樓上專用 adapter。嗱放完油，我哋再用風推，哇啲油源源不絕㗎，仲大量咁流緊出嚟，源源不絕仲有。首先我哋咧注滿呢個洗計水入副計度，然後開始洗佢。再次注入洗計液㗎，依家洗第二次。好啦，我哋注入洗計水，洗第三轉。洗第三轉。經過3缸洗計水，依家呢個格見得好清楚啦，好清晰㗎啦。呢個就係上進式加油啦，要喺底度打上去嘅。經過 filter 呢個 adapter， 將啲計油咧打到每件零件咧都得到滋潤，之後咧會喺油底呢個窿流翻出嚟嘅。焗完啦，油底流翻出嚟之後咧，我哋會測試佢嘅黏度嘅。依家流到成條咧都變翻透明啦，係一樣色啦。我哋就鎖呢個專用嘅油底螺絲，帶強磁嘅。最後就擰上呢個專用嘅高流量不鏽鋼油格。